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叫 Felicia， 咁呢間餐廳開咗冇幾耐啦，咁大約應該個零月左右，咁我屋企人都試過噶啦。好啦，經過睇完一輪佢嘅餐牌之後咧，咁佢嘅餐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係2頁啦。咁佢第一版咧就全部都係啲粉嚟嘅，就湯係啲湯粉啦。跟住咧，佢第二版咧就係啲飯類啦，咁係啲燒雞、燒牛、燒豬扒嘅飯啦，咁都係一罐越南粉嘅餐廳有嘅。咁另外佢都有啲炒麵啦，即係好似類似廣東炒麵嘅麵底啦，即係嗰個炸咗嘅好似雀巢型嘅炸麵，咁上面就有跟燒雞、燒牛或者炒蝦又或者素菜嘅都有嘅。跟住另外你可以加錢就加7個半咧，就可以加埋多啲燒雞或者燒牛、燒鴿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想 extra 嘅料咧，就加7個半就有啦，就可以啦。咁另外佢最後嗰欄咧就係一啲飲品類啦，佢經典嘅越南啡啦，咁即係跟煉奶嗰隻越南啡啦，或者滴滴嘅咖啡熱嘅都有㗎。跟住另外啲好普通嘅有少少汽水啊，樽裝汽水啊，又或者有氣嗰啲水啦，同埋最後就係炸香蕉，就係一個甜品。OK， 咁首先介紹我哋啲飲品咧就嚟咗啦，呢個就係越南冰咖啡，咁我哋一陣間試一試，係啦，睇個賣相都幾靚嘅。好快咁趁熱咧就影埋佢先。呢個炸雲吞配甜酸醬啦，係啦，啱啱炸起嘅。呢個就係炸雞，係啊，炸雞件，好似啲日式炸雞件咁喎，好似都幾靚。好，係啦，嗱，而家首先試一試個炸雞先，係啦，好，都好脆嘅，都夠熱啦。咁我繼續講啦，我講啲炸雞先。啲炸雞咧，點講咧？佢個粉漿咧唔厚嘅。但係咧食落啲雞肉咧就好明顯係冇乜熱嘅喎，咁所以食落係淡味嘅裏邊。You eat the last one. 媽咪啊！媽咪冇。我冇啊。好脆。It's a little bit of this but maybe more salad. Okay, yeah. 落嚟炸雞，冇料啊！我可以食噶啦。好啦，呢個冇啊粉一碗，我哋全部走青嘅，老公同埋我咧都係走青嘅，所以佢冇俾檸檬啊，乜都冇俾。佢冇俾芽菜啊嗰啲。咁我哋食咗先啦。唔該食咗先啦。係啊，可以。幾片嘅啫喎。係啊。19蚊。你睇下。嗰啲肉同埋夠唔夠熱啊？即刻。Can I have 熱 some? 就夠熱嘅。 Can I have some? 得。我要拎起嗰啲生肉先，因為咧浸耐咗咧， Mommy, can I 生 have 肉 some beef? 都。你嗰度都嚟啦。你拎開佢。你擺側邊你個碟。呢個就係我嘅粉，有生肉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試咗先。Okay, bye bye. 乜都冇嘅。同埋啲肉係唔靚嘅。睇下啲肉就係咁樣啦，啲肉好細塊，切得好細啊。同埋唔靚嘅。係咯，啲肉咁樣咁細塊嚇，我未見過咧啲火嘅地方咧啲肉咁細塊。最大塊都係呢塊，都係咁大塊嚇。有陣時咧嗰個好咁頭先真係食成餐飯咧，又唔可以講話食到一肚氣嘅，但係就會覺得總之去返我哋平時去嗰間就算啦。即係我哋成日都有一句説話咧，話喺我唔知加拿大另外啲城市係咪啦，但係喺滿地可咧，我哋
食開好味嘅，信心有保證嘅，我哋就唔好再去膽粗粗啦，唔好再膽粗粗去試新嘢啦，因為咧服嘅機會咧係多過唔服咯。